今日咧就會係介紹咧大家點樣去免費咁樣去get 呢個嘅 Minecraft 同咁咧就呢個咧係相信各位觀眾嘅話咧喺度睇緊嘅人就應該係我 send 咗 link 俾人嘅，其實就係啦。咁咧我係唔發布嘅，不公開嚟嘅。咁咧首先咧我哋咧就要喺我哋嘅瀏覽器嗰度咧撳呢度有搜埋選呢個網址 Minecraft8.net， 你就會咧喺一個叫做 Minecraft.net 嘅裡面嘅。好啦，咁咧首先咧我哋撳支援啦，有下載啦，然後咧你會見到我哋係有下載啟動器嘅。咁我哋撳咗之後嘅話咧，就係我哋係可以下載嗰個 Minecraft Installer EXE。OK，咁咧下載咗之後嘅話咧，我因為咧係下載咗嘅關係嘅話咧，佢就會直接開 Minecraft Launcher。咁咧你睇到啦，我咧 Java 版咧係未購買嘅，你睇下，我其他嗰啲都未購買，但係咧偏偏 Bedrock Edition 我係有嘅。咁點解咧？咁咧首先咧我就需要咧係登出咗先嘅。咁咧我應該咧係畀咗一個賬戶你嘅。首先咧你等先啊，我可唔可以登出㗎？呢度有登出。好啦，咁咧一開始嘅話咧，你會喺呢度㗎吓。咁咧記得喺呢度轉翻你屬於你嘅語言啦，然後咧就撳通過 Microsoft 登入，然後咧佢就會有一個 Xbox 啦。咁咧我應該係我咧應該係會畀咗呢個賬戶畀你嘅。咁咧撳繼續之後嘅話咧。好啦，咁咧我哋咧一入到嚟嘅話咧，咁咧呢個賬戶咧係 Java 同埋 Bedrock 都有嘅，其他嘅冇㗎吓，係啦。咁咧今日係唔會話免費嘅 Java 嘅，咁咧今次咧係話免費嘅 Bedrock 啦。咁咧如果咧佢呢度咧應該會有一個叫做顯示一個叫做下載咁嘅嘢嘅。咁咧你下載咗之後嘅話咧，你咧撳設定賬戶，切換賬戶。咁咧佢咧應該係會有一個叫做歡迎回來你當前嘅賬戶啦。咁咧首先咧你撳其他賬戶登入啦。咁咧我就撳呢個㗎啦，係啦。或者咧如果咧你係自己有一個 gmail.com 嘅話咧，你可以撳呢度啦，係啦。好，開始啦。咁咧
你見到我嘅 Java 版係冇啦，但係 Bedrock 版嘅話咧就係可以玩嘅。咁咧，而且咧，你如果切換咗賬戶嘅話咧，你撳翻個 Minecraft 嘅話咧，就應該係會係你當前個賬戶噶啦。係啦，有啦。咁裡面嗰啲世界都應該會切換咗嘅我哋嘅賬戶啦。好，咁咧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嚇，拜拜。